落低波啊？低波好慢啊嘛。係落低波慢。慢速拖住行，不過好快喎。慢慢行啊，咁黑，唔好驕傲啊一早咁驕傲啊！邊個中意唔驕傲嘅人㗎嘛？走。好黑喎天真係。咁咪天黑。好多星星喎。係啊，一陣間去拍星星。翻去睇星星啊！呢個可以拍星星啊！我呢個。去我哋間民宿啊！依家係唔知拍唔拍得到啊？黑面媽媽。啲路應該就唔得啦，應該拍。好，一個大 U turn。靠估㗎咋，真係大佬。靠估啊！你睇條白線咯。冇霧都好啲啊，大霧仲難睇。對，大霧真係。我哋上次攞電筒照先照到條白線。係啊。係啊。要側邊嗰個照。成日都大霧㗎啦呢度。今日咁即係天喎，今日冇大霧。好好天啊！晴天啊今日。今日天氣真係非常好喎。你諗下，如果呢度又落雨，條路又濕，哇！落雨危險喎呢度。踩大力啲，你睇個線。啊！呢個咁大個空地嗬，咁大個空地。你以為已經到㗎啦？係咯。我呢度係基督教喎。清境之星，呢度，我哋知。你當我傻啊？點咁啊？你咁勁。咁啊，要請你食燒鵝咯。呢啲説話應該係阿媽講喎，現身。呢度白線都冇喺度，點解唔畫翻條線啊？係咯。咁真係好難睇啊！咁。你睇幾容易落坑渠啊！仲要兩邊係拱起喎，兩邊係彎落去。即係呢度個個都咁好技術㗎。好似係呢度轉。唔係呢度啊，前面呢度。前邊呢度轉。其實好闊嘅條路。我哋講呢啲啊。係啊，好闊㗎條路。OK。哇！你睇得到有幾就知啊。呢度入去。係咯。呢度入去。Yes。即係天父。冇車嘅應該。喺呢度㗎。係啊，有車嘅。佢自己車嚟㗎嘛。哦，到站。Yes。酒店。係啊。安全到站。記唔記得？電話喂。OK。落咗車先。攞電話俾佢。好。